喂，大家好啊！歡迎再次收睇傾講呢個頻道。嗱，頭兩集就講個原理啦，第三集就講嗰2000注嘅數據，而對上嗰集呢，就係點樣用嗰2000個數據呢，就制定我自己嘅投注個方法。而今集呢，就分享翻俾大家，我由上年11月咁玩到今年1月，呢3個月裏邊究竟個成績係點呢？而最後我都想講下邊啲人適合玩呢個 value betting 咧，而邊啲人唔適合呢？咁我喺條片嘅後段都想同大家傾下呢個問題。嗱，不過未開始之前呢，我想覆下波桑先。嗱，如果大家有跟開我呢個 channel 睇開我啲片嘅話，應該都知道噶，我有對 Two Up 愛隊熱刺噶嘛。嗱，咁喺啱啱過去咗個星期日，佢哋熱刺就主場對曼城。我諗佢哋都有成2個月冇好表現啦。咁今場呢，就終於啦有好表現。咁喺先輸俾曼城2粒之後，就竟然可以2-2追翻平手，咁完美地有個 2 up 啦。不過最慘情嘅就係我自己呢，就瞓咗覺啊，咁未起身。一起身嗰時呢，已經見到係曼城踢緊噶啦，贏緊1-0。咁自己爛瞓就冇得怨人啦。咁唯有寄望下有跟開我呢條 YouTube channel 嘅朋友們就中到呢個 2 up 啦。咁都係嗰句啦，中意呢條片嘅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有咩問題隨時喺度留言或者喺 Threads 度留言俾我。如果試咗真係賺到錢，咁記得 share 埋俾啲朋友一齊玩啦。咁我就喺上年嘅11月頭開始呢，就記錄我玩 each way no lay 嘅情況啦。咁個規則呢，就正如我上集講啦，就係盡量就買10倍至30倍嘅範圍之內嘅碼啦。當然佢哋個 EV 亦都會大過105% 嘅。咁其實我都會有可能會買細過10倍，譬如可能會買啲8倍啊、9倍都可能會買嘅。同時間呢，亦都可能會買大過30倍嘅，不過就唔會大過50倍噶啦。譬如30零倍我都會照落嘅。而個注碼呢，就因為我而家試緊啫嘛，咁就落得比較細啦，我就會買2磅嘅 each way，即係 total 每一隻碼我係會買4磅嘅。咁喺呢3個月呢，我就總共落咗93注。而喺呢93注裏邊呢，係有8次我買咗嗰隻碼呢，就退出咗。咁亦即係話啦，我真正落注嘅呢，就係93減8，即係85注。咁因為我每注就2磅 each way，即係4磅啦。咁85乘4呢，就即係我總共呢，就投注咗340磅。咁而我喺呢3個月嗰80幾注裏邊呢，我就好彩啦，就贏咗153磅有4P 嘅。咁條數就好容易計啊，2個數相除就加翻1，咁我暫時嘅成績呢，就係145%。嗱，我就冇去記錄我每一注嗰個 expected value 嘅 EV 嘅，不過我都好肯定啦，145% 一定係跑贏個本身嘅 EV 啦，因為甚少碼你會見到嗰個 EV 係大過120% 嘅。嗱，雖然係咁，個成績暫時係幾好。但係千祈唔好，我見到就即刻諗住分身落去玩，因為我而家嗰個 sample size 實在太細啦，得80幾100都唔夠。千祈唔好當呢個成績係常態，跟住膽粗粗走去用一啲 Kelly criterion 啲方法呢，去計你每次落注相對你個本金嘅幾多 percent。而我而家暫時嘅結論，我點解跑贏個 EV 咁多呢？個原因好簡單，就係因為我好彩啫。點解我會有呢個結論呢？而家我並唔係空口講白話噶，其實我係根據我嘅偶像呢個 Taleb 嘅另一本書啊，早期啲嘅一本書 Fooled by the Randomness， 中文叫做隨機騙局。嗱，本書詳細嘅內容我就唔喺度講啦，真係有機會呢，如果我真係夠 subscriber 呢，有機會開 live 嘅話，就可以慢慢講啦。咁呢本書嘅中心思想係講咩嘅呢？就係想講俾我哋聽，好多時候我哋做某啲事情，成功咗，尤其是喺開頭嘅時候，咁我哋覺得成功嘅背後，梗係因為嗰個人或者自己有實力啦，係咪？而呢本書呢，就係大力咁樣車我哋幾巴，話俾我哋聽，我哋嘅成功呢，並唔係因為我哋嘅實力，好多時只係因為我哋好彩啫。當然係好殘酷啦，呢個現實。但係你睇完本書呢，你就明白到佢點解有呢個結論，亦都係深深咁樣影響到我日後嘅，譬如賭博又好，或者呢個投資都好。咁我喺呢度極力推介大家睇呢本書嘅。咁Amazon 有得買嘅，中文版又有，英文版都有嘅。總之學下人話齋 ，stay humble。
另外呢，我都喺其他啲 forum 啊、Facebook 群組嗰度睇到其他啲師兄呢，講下上年佢玩呢個 Each Play No Lay 嘅成績。咁當然成績就個個都唔同啦，有啲就幾好，有啲就普普通通，有啲就覺得好差啦。尤其是唔少嘅師兄呢，佢喺度講話25年嘅年尾啊，大約喺10月、11月、12月呢3個月呢，成績尤其差。即係好似年頭賺到翻嚟嘅錢呢，喺年尾嗰3個月呢，就都跌緊唔少啊。當然啦，佢哋係冇詳細咁講佢哋嘅投注策略啊，佢都好概括咁講啊。成年玩呢個 Each Play No Lay 嘅成績，嗱，我哋就冇辦法得知到佢哋究竟有冇即係參考過其他師兄嘅數據啊，佢哋會唔會制定自己嗰套策略出嚟？總之表面咁睇呢，玩呢個 Each Play No Lay 嘅成績呢，真係因人而異，而嗰個 variance 啊，都真係幾大嘅。咁呢一點大家都真係要十分留意下。嗱，咁啊，跟住要講下呢個 Each Play No Lay 投注嗰個額度應該點樣去分配呢？ Outplay.com 個 official 嘅建議呢，其實就好簡單嘅。Each Play No Lay 講到明啊 ，No Lay 啦，即係唔關 exchange 事啦。所以每一次投注一隻馬度呢，純粹係睇下你想玩呢個 Each Play No Lay 個本金有幾多。官方建議呢，就係 0.5% of 你嘅總本金。嗱，咁啊講個最簡單嘅例子，譬如你有5間 bookies 係有玩呢個 Each Play No Lay 嘅，諗住咁每間 bookies 你就有200磅喺裏邊啦。咁即係你總共有1000磅本金啦。咁 0.5% of 1000磅呢，即係講緊5磅。咁所以官方就建議你呢，就買2磅半 each way 啦，每一隻馬。嗱，我自己就未真係正式玩 Each Play No Lay 噶嘛，我而家都係用緊2磅 each way 咁去試下。嗱，咁嚟緊呢3個月呢，即係2、3、4月呢，我就嘗試下買多啲，買大啲，就變咗4磅嘅 each way，即係 total 8磅。咁都係會試3個月嘅，咁啊希望3個月後有好成績再分享俾大家啦。嗱，咁我個目標呢，就想試夠500次嘅，咁啊盡量打後啲日子就勤力啲啦，因為大家都知啦，我係返通宵噶嘛，咁啊8點後要落注呢，對於我嚟講係幾辛苦嘅。但係我始終希望係試夠一個唔錯嘅 sample size 啦。咁再加埋我上集講嗰個師兄嗰大約900注嘅 sample size 呢，咁兩樣加埋就有1400注呢。咁個信心對於我嚟講呢，就我會覺得大啲啦，即係叫做即係唔好淨係信嗰個900注，起碼自己都試咗500注先。咁如果呢500注之後都真係有好成績嘅話呢，我就真係會跟呢個 official 嗰個建議啦，就係 0.5% of 我嘅 principal 就係我嘅本金啦。好，咁啊，最後想講下話如果你真係想玩 Each Play No Lay 呢，我有啲咩建議啊？嗱，首先冇辦法噶啦，你想玩呢個樣嘢呢，就一定要 subscribe 呢個 Outplay.com 啦，仲要係鋪版。但係呢，我就真係會覺得呢，Each Play No Lay 呢係真係比較有風險，因為佢真係賭錢，與呢個 match betting 無關啊。縱使就好似有一套策略，或者有一套呢個系統幫你去做呢個投注，不過個本質都真係賭博啦。咁我喺度就唔係咁建議，尤其是啲未接觸過 match betting 嘅朋友。咁我始終都係覺得大家應該呢就從呢個 match betting 開始先嘅，即係從最開頭呢啲 welcome offer 度出發開始玩啦。咁喺毫無風險之下，起碼賺翻嗰幾百磅先。咁跟住再進階啦，去玩 reload offer 啊、two up 啊，或者呢個 extra plays 啊咁樣。點解我覺得呢啲過程係重要嘅呢？除咗喺呢個過程中呢，我哋可以賺翻啲錢啦，同埋我哋可以熟習咗呢個 match betting 嘅方法之外呢，最重要呢係可以認識下自己啊，究竟自己係唔係一個真係好有紀律嘅人？因為 match betting 如果你想玩得成功呢，首先個要點呢就真係你要有紀律。而我所認知嘅 value betting 啦，比 match betting 呢嗰個 variance 就更加大，所以更加需要有紀律，甚至乎呢個心理質素呢就更加要強大啲先得。
咁我都希望大家理解一點啦。咁如果你真係想 join 呢個 Outplay.com 呢，咁我喺個 description 欄呢就有一條 link 嘅。咁佢本身都有7日嘅免費試用嘅。咁如果你 click 嗰條 referral link join 2個月嘅話呢，Outplay.com 呢就會回翻30磅俾你，而同時間我亦都會收到30磅嘅。咁 join 2個月好喎，記得就之前就 cut 咗佢。咁之後呢 Outplay.com 就應該會 send email 俾你呢，佢就會俾啲好嘅優惠你啦。咁就會平過正價好多。咁今集就講到呢度先。咁大家幫手撳個 like， 咁個演算法先會 fit 俾多啲人睇到呢條片嘅。咁我哋下條片見，拜拜。